Hello，大家好，依家又喺虎門呢一度啦。話說咧，大家咧都係睇到個標題先入嚟啦，估唔到我之前裝嗰個閉路電視咧真係有用喎。依家麻煩大家用1分鐘咧睇下呢一條片。冇錯啦，佢就係偷咗我老婆結婚嗰對高踭鞋啊！佢其他鞋都係唔偷嘅，因為我個鞋櫃入邊咧其實有好多 Nike 啊、Timberland 啊，好多啲貴嘅波鞋嘅。但係咧佢係冇偷我一啲貴嘅波鞋啦，而係偷咗我老婆嘅高踭鞋。咁我懷疑佢真係有少少變態。咁我老婆咧就非常之唔開心啦，俾佢偷咗嗰對高踭鞋。跟住我老婆咧就報咗警啦。咁如果喺大陸報警嘅話咧，大家咧打110之前咧係要加上咧呢一個區嘅區號嘅，咁如果深圳嘅區號咧就係0755啦，咁如果喺東莞嘅話咧就要打0769啦，再加110咧去報警咧就 OK 嘅啦。咁我老婆嗰日咧就係晏晝中午1-2點嘅時間去咗報警啦，咁就喺電話度報警嘅啫，跟住咧個警察咧就加咗佢微信啦，就將我哋嗰啲影片咧全部 send 晒俾呢個警察睇。咁呢一個警察咧，估唔到咧，勁快就揾到人喎，2個鐘頭內喎，用一啲人面識別嘅系統啦，已經知道佢邊度返工，揾到佢出嚟啦。啲警察揾到佢之後咧，仲叫埋咧佢嚟我哋屋企門口咧做呢一個案情重組啊！咁警察當日咧就問我哋啦，可唔可以翻到嚟虎門呢一度做一個口供筆錄咁樣嘅？咁我哋嗰日咧都要工作啦，喺深圳嗰邊啦，咁就翻唔到嚟啦。咁咧就揾咗我表哥咧過去做呢一個口供嘅，同埋咧警察亦都叫我禮拜六翻嚟咧再去跟進翻呢一件事嘅。咁所以咧我今日禮拜六咧都翻到嚟跟進呢一件事。咁我今日咧亦都去咗呢一個虎門嘅派出所入邊啦，跟住咧同警察了解翻件事嘅。原來咧呢一個賊咧已經唔係第一次犯案噶啦，已經係犯咗好多次案噶啦。佢係一個對女人嘢有少少特別癖好嘅一個小偷嚟嘅。咁我今日咧就問嗰個警察啦，如果佢咁樣偷咗我哋嘢，咁佢依家嘅懲罰係啲咩啊？咁正常咧，如果你話偷咗我哋少少嘢咧，可能傾下賠償啊，或者警告下佢就算噶。如果初犯嘅話，但係咧由於佢犯咗好多次嘅關係咧，咁啊警察就話即時監禁佢2個月啊。咁呢一樣嘢咧係令我有少少吃驚嘅，同埋佢已經係犯咗好多次嘅關係啦。咁今次咧就直接當佢呢一個行為咧係刑事案件啦。因為之前有好多人唔見嘢咧，原來發覺咧都係佢偷嘅。好啦，咁今次咧我分享咗喺大陸東莞呢一個屋企呢一度咧俾人偷嘢嘅經歷啦，成個處理嘅過程啦，尤其是差唔多到年尾啦，所以大家咧喺大陸嘅話咧要小心俾人偷嘢。點解年尾要特別防範俾人偷嘢咧？因為年尾咧好多小
小偷嗰啲揾唔到錢嘅人啦，都想偷嘢揾多啲錢，然之後咧翻鄉下過年嘅。因為你冇錢翻去過年嘅話咧，好樣衰啊嘛。咁所以咧年尾咧係特別多人犯案㗎，呢樣嘢大家要注意一下，尤其是成日翻大陸玩嘅朋友。同埋如果大家咧好似我哋咁樣咧，有一個大陸嘅屋企啦，唔係成日翻去嘅話咧，我亦都非常之建議大家喺門口裝翻個閉路電視嘅，而且係要買埋閉路電視嗰個雲端。雲端係啲咩咧？就係即係你如果個閉路電視俾人笠住咗啊，或者你個閉路電視斷咗電源嘅話咧，佢嘅影片咧都係會上傳到雲端上面嘅。咁你亦都係可以睇翻之前啲影片嘅。同埋我亦都估唔到依家大陸啲人面識別咧係咁犀利，即係兩下咧就已經可以捉到個疑犯噶啦。同埋咧佢偷嘢咁小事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視啊。我唔係話香港唔重視啊，但係佢重視嘅程度咧，應該係唔會話有大陸咁誇張。犯呢一啲小事咧，都要即刻去捉人，即刻去拉人。咁好啦，咁呢一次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俾個 like 我啦，訂呢個頻道啦 ，follow IG 啦，有咩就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係咁先啦，拜拜。